各位乘客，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 D9線。唔該晒。樓下冇位喎。車俾你位啊！快機擺上嚟前嘅。我杯把喎，唔係啊，我杯扭機。呢個應該唔飛嘅，睇嚟。睇佢年大啊嘛。係。13日開。咁即係翻咗去都係10分嘅喎。但星期唔會有。一雙三，我點解要陪你搭117A啊？我哋一搭34。哦。我知啊，呢單嘢。唔俾帶自製嘅鐵嘢啊，上車。哦，邊咩線？嚇？咩線嚟㗎？477。哦。屌！哇！呢部冇冷氣喎。陣間三蛇我都係搭 YU6710嘅啦，因為跨廠搭㗎。好快啊！做到幾點啊？做到幾點？做到最尾，然之後陣間 VT411入去848，因為300蛇 P11。即係P11 300蛇。嗯？VT411。做300蛇，但係頭先無啦啦開咗啦，俾人攞咗啦。有啲前掛字位啊嘛，根本唔係做嗰啲。哇！有人咁鐘，係啊，可以啊。基路有好遠㗎啦，就前往火葬場嘅乘客請喺呢個之後站落車。後面嗰個話我遲。下一站係順基路，前往火葬場嘅乘客請市站落車。嚟。真係。The next stop is Lincoln Road。你掃完未啊？係咯。幫人錄影啦，唉！我300蛇有公筒喎。S348338S。但係今日冇電手掣。你手抽筋啊？邊個想抽筋啊？啊，好啊，未啊？佢車尾啊！你真係有呢佢有呢個需要啊佢。去到先啦，去到落車先啦。然之後行去海濱花園啦，你哋。我想拍。佢唔拍鹹記嘅。我有啲我好想拍咯。我淨係知咧，佢扭到咁出咧，先唔會掃邊咯。因為呢條線我拍過啦。我都拍過啊。大家拍啲特別線啦。shit 㗎，嗰啲咩7、3、4蛇嗰啲。你望下，要食得。使乜講兩句？
識翻睇。我上次有影過，10月嗰場。跟住凌晨3點先翻到屋企，影人哋個，不過周圍遊下嘅路線。我7月可以去嘅，順便去旅行。又要翻鄉下啦，我復活節應該有可能 N 線。我見到一唔一齊喺 N26啦。有 N60。69我搭過啦。260我都搭過 N260。N260我未搭啊。N368咯。N368尾班好早啊。N368同 N373我都搭過。我哋搭過 N237、N236、N237我搭過好多次。我都搭過 N2。我其實好多 N 線都搭過，起碼超過10條都搭過。N237次。係啊，喺我跨年嗰度。睇落。6429-5B 其實可唔可以行12.8米啊？咩啊？都可以㗎。咩啊5波可以係咪？ ？SP 5波。唔講啊5波唔得。 5波睇下。佢有左路，佢有個路障啊，係啊。扭唔到啊，堅尼地城站。係。6429行5波嘅，有人而家都唔係驚人哋去補站，而家唔係咩？波星嶺。高星嶺點樓啊？上咗12米房。係咪東華東園嗰度？東華東園啦。一望落去咧，次次都見到架 N3行 N237咯，有乜？哇，好正常喎。好正常嘅。我已經見慣咗啦，以後好憎搭 N34，望幾多望遠咗。我而家好中意搭 N237，係黐咗線。N237可以鬥，可以玩下啊嘛，喺石，跟住又好似。我有試過係真係N237跳 N269去追269P。其實我而家最想搭嘅 N 線咧係嗰架N73同埋另外嗰架咩啊？N 嗰個名 N2咩啊252唔係有架新田去天池嘅。N276，係啊，就係想搭嗰兩架。你搭到咩？搭到，順便搭埋黃巴。免費咩？幾成嗰時免費。唔好喺架車度睇變態嘢啊！咩啊？睇啲巴士嘢，睇啲巴士嘢。佢話睇裸女淘寶喎。上次都見到你係咪都佢喺度聽個女仔音樂。你兩個食咗飯未啊？轉，但係而家轉先食飯。我派完呢轉落到鑽石山先會食。箍住個肚咧，天花大。喂，乜料啊？我知邊個啊？我哋走咗啦。因為佢4M 同加7M 我哋而家荃灣環入面墳場啦。火葬場咋？而家去緊墳場，而家喺火葬場嗰度。3白蛇咯，我唔知仲有咩可以去火葬場呢度。3月之內就。的士可以去到。有人想同你講啲新聞去嗰啲。喂。開車開唔到過去咩？即係紅 lift 附近地方下過去。 VS 3427。VS 3427 OK，拜拜。我就要收咗佢先咯。我講完即刻收線。點俾佢落啊？唔得啦。佢話咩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淨喺呢度攞。其實因為封咗路，所以落唔到嘅。永順街啊！呢度超級近海濱花園。係啊，嗰邊係。所以你想唔想去搭238叉？
有車駛過嚟試過有車駛過嚟話永遠。係啊，梗係做780開群咯。喺度睇變態嘢。冇啊！有幾變態？冇啊！我覺得佢鹹濕啲咯。你鹹濕啲咯。你自己喺荃灣度，啊唔係呢度差唔多附近咧，去嗰個荃灣即係劏豬嘅地方喺嗰度啊。屠房咯呢度。哦，屠房嚟㗎。屠房喺華永墳場嗰邊咯。巴士站嗰上下我要劏我自己。嗱，佢自己講啊，陣間掉佢嗰佢。嗰時咧，我喺呢度搭380，成日都聞到係好臭嘅豬味。唔係，我通常搭380係攞車，然之後跑翻過去即走。我通常會等下一班。你唔好再食嗰啲嘢。都好睇。你而家冇手機，你全部都喺你舊手機度睇嗰啲嘢。呢個大嗰度。屠房啊！有冇行過北橋啊？咩啊？沿住北橋嗰頭行人路過對面。冇喎，冇行過路喎，通常都係搭車喎。荃灣屠我行過2-3次。屠房喺邊度啊？由細到大。屠房喺前面咯。你阿嫲咧？樓下咯。食咩啊？而家食咩 MX 咯？去人哋叫 MX 啊係啊，MX 添啊，而家唔係睇住用㗎。睇住遠咯。我諗住喺葵煙度食睇住遠都有，嗰間好食啲嘅。咩？睇住遠。我好記得個名啊，川灣 Chinese Cemetery。因為每次過到嚟咧，屠房圍住咗，係咪呢個？呢個係屠房嚟嘅喎。係啊。唔通要拆？有冇查？知唔知以前咧話有嗰啲東鐵線原路軌咁樣運落去係咪？用個380加個站真企喺度。我有呢個都做梗係冇啦。呼！哇，冇車喎！即係我哋呢班即到即走禮拜5嗰個好多啊！即係我搭完794喺上海。喎，可以掉埋頭先啊！係啊，我好中意玩掉頭啊！但上年冇喎，我上年搭嗰架車冇喎，嗰時偷雞啊！偷雞咧，佢唔掉頭咪出邊擺低，然之後直上海灘。海濱絲走通常都係，哇扭死啊！其實如果你唔扭死咧，好似真係唔夠。我做乜喺度上啊？前面上啊！咩啊？點解會啊？可唔可以吸埋啊？冇 cut 冇 cut。行開行開行開！過對面快啲，過對面快啲。係啊，唔該晒。唔該，司機。唔該晒，拜拜，陣間見。係啦，又要搭呢班車啊，先可以收皮啊。練車先，車頭先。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到達香園圍口岸，請各位乘客落車，多謝乘搭 B9 線。